大家好，我係 Video 4影評，今日講下咧《Road to Vendetta》殺手4啊嚇 ，IMDB 咧俾到6.4分嘅，咁我自己中後段先講，我先讚後彈啊嚇。電影咧係1個鐘頭46分鐘嘅，我自己覺得咧開頭嘅1/3咧開得唔錯嘅，開得真係唔錯嘅。咁而家先讚下先，第一就係型男美女啦，有魏浚笙，咁咪《飯戲攻心2》同埋《焚城》都有佢份嘅，今次咧第一次擔正做男主角。咁希望佢有個好成績啦嚇。咁佢就火拍呢個日本新星啦，南沙良，我覺得靚女，你扣下煙呢，日本妹下鼻高高咁，有啲似徐子珊咁樣，我覺得，又或者似依家 Cola 嗰個 Marv 咁樣咯。整體嚟講咧，我都覺得佢有啲 John Wick 嘅影子嘅，即係 John Wick 嘅世界觀啦，即係唔同嘅國家裏邊咧都有嗰個嘅殺手嘅機構啊，有啲殺手代號。你可以唔同嘅地方接 job 做大買賣咁樣，咁同埋都有 Wanted 咧，裏面做殺手咧，佢都有一啲野笑或者選核嘅地方嘅。第三樣我覺得更加就係加入咗啲時髦嘅潮流表達啦，即係譬如啲熒光粗體字咁樣咧，即係可以插入一個大標題或者大字幕咧，呢一種表達係幾特別嘅。同埋今次特別就係用呢個即係 Jeffrey 啦，男主角 Jeffrey 啦，好似外賣仔殺手咁樣咯。同埋佢借用咗咧呢啲係揦渣麵啊，或者借用咗車仔麵嗰個概念咧，即係為客落單。OK， 你要邊樣嘢去做一個嘅記號，要有一個身體嘅一個 part 啦，即係代表你已經完成你嘅工作啦。咁樣詳情你可以自己入戲院睇嘅，唔講咁多。咁我覺得咧，用送外賣啊，或者係揦渣麵呢個車仔麵呢個落單呢個舉動借喻咧，幾有意思幾特別嘅。總之呢個殺手咧借呢個外賣啊或者落餐呢個過程咧，做一個隱喻或者掩飾咯，我覺得個感覺係幾新鮮嘅。同埋第四樣值得讚咧，就有啲鏡頭咧，我自己覺得拿捏得幾唯美係靚嘅。無論香港景啦，佢都有日本取景。咁佢兩個地方都係港日嘅美景相輝，咁好唔錯噶。譬如有幾幕咧，開頭嘅時候咧，譬如男主角夜晚咧喺陽台嗰度吸煙咧，即係背光同埋一個輪廓光之下咧，其實係幾靚幾唯美嘅。噴出個香煙咧，又影射住啲霓虹燈嘅顏色咧，即係噴出個香煙變咗紅色嘅時候咧，成個畫面咧其實係靚嘅喎，係個構圖啊顏色咧係靚嘅。或者足跡人咧喺佢嗰個廟宇裏邊打坐祈禱等等咧，咁嗰個攞景角度咧都係靚嘅，構圖非常好。咁既然你呢個係動作電影咧，咁不得不提武指啦，有日本亦都進軍荷里活嘅知名動作指導啦，坂本浩一嘅，咁啊親自指導阿 Jeffrey， 所以有時我自己都覺得都打得都係頭頭是道嘅嚇，無論佢用到嘅鎖技啦，即係有啲 MMA 鎖技啦、槍擊啦、日本刀啦，咁你講到如果係鎖技嚟講，咁殺破狼係第一次將呢個 MMA 發揚光大啊嘛，咁所以你今次嚟睇嘅時候咧，可能個新鮮感欠奉一啲嘅鎖技嚟講，但係你話用槍對日本刀嚇，我覺得嗰個位係幾特別嘅。又或者 Jeffrey 咧用日本刀咧，好似西洋劍擊咁樣突顯嗰個刺突咧嚇，西洋花劍嘅時候係刺啊嘛。咁佢係用咗日本刀嚟做刺突，咁呢一個嘅招式咧，俾人一個新鮮嘅感覺，即係呢個用西洋劍嘅技術用喺日本刀上面咧，呢個技術呢個感覺咧係幾新鮮嘅。仲有就係打雙撲嗰裏邊又係智取嗰方面咧，其實都好睇嘅。咁一輪嘴讚完咧，佢頭嗰1/3係開得好啦，有啲讚嘅元素啦。咁嚟緊就係少少彈，多多取。第一樣彈係咩咧？其實你殺手，你周圍路樣咧，講真係你連電車上面啊都有 CCTV 啦，係咪啊？如果你去到日本裏邊接 job 嘅時候，你通街都係 CCTV， 你諗住係可以出得境嘅咩？又或者咁容易入得境嘅咩？即係我覺得你至少係咪要帶翻個 cap 帽？其實你帶 cap 帽都冇用㗎啦，依家啲大數據5G 監控之下，你帶 cap 帽啊，都可以憑你嘅耳仔、憑你嘅舉動啊，都係知道你係邊一個人嘅。咁所以呢個位係有少少離地，有啲可惜嘅。同埋咧，你殺第一個對象嚟講咧，你要花咁多嘅時間咁花巧嘅話咧，咁嚟殺手嚟講就唔覺得你係殺手第4啦嚇。我覺得個技術唔係好純熟喎，唔係做到個頂尖殺手啊嚇。仲有，如果你講到你係殺手第4嘅時候咧，我期望你會講埋殺手1同埋殺手2係邊個咧？逢親呢啲嘅殺手世界咧，有時好睇在就係咧，佢哋會爭排名榜啊嘛。即係無論你 John Wick 又好懟冧咗你，我就可以做世界第1啦。咁我覺得呢一套戲理論上應該都有呢啲元素嘅，但係可能佢唔想俾人哋話咧，呢個係一個東瀛嘅 John Wick，或者唔想喺個香港版 John Wick 之下咧，就冇咗一個殺手排名榜爭名逐利嘅元素。但係其實呢個元素係好睇，佢冇咗咧。
就有啲可惜嘅。即係舉個例啊，可能有一個殺手5咧，時時吊靴鬼咁吊住佢咧，就係仆你睇你最弱、最脆弱、最差、最倒霉嗰一刻咧，佢先出手，咁咪好睇咯嚇。咁你咪替佢緊張咯，增加嗰個緊張感、刺激感。但係你而家冇咗個殺手5、6去追擊你嘅時候咧，咁啊爭好遠咯。嗱，講真，去到片尾咧，佢都有少少暗示其實殺手1、2係邊個嚟嘅。不過呢個位咧，我自己覺得佢嘥咗，因為佢冇咁強調。所以頭先我講咗啦，你殺手排名榜啦，應該有殺手5、殺手6追殺你又冇啦，咁呢個好可惜嚇。同埋殺手1、2嗰個又唔係交代得好清楚。本身呢啲應該係黃金劇尾啊，黃金反轉位啊，或者啲黃金嘅記憶點嚟嘅。但係好可惜，佢係淡淡咁過咗嘅時候咧，就好可惜啦。咁最主要嗰個問題有可能咧，因為呢個 MM2 電影計劃嚟嘅，就夥拍 Universal。其實你揾到 Universal 合夥咧，同埋日本電影公司合夥咧，其實對 Jeffrey 係一個好嘅開始嚟嘅，即係殺出國際啦。咁但係個導演係新晉導演梁居英啊，嚇編劇同埋執導，即係自編自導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冇辦法，始終因為可能新導演，尤其是咧劇本嗰個中段咧係有問題嘅。咁我陣間慢慢解釋下個問題喺邊度。講真，如果故事嚟講咧，你當動畫咁睇咧，其實都 OK 嘅嚇。但係頭先我講過啦，你中段有問題，或者中後段嗰個鋪排咧發展咧，有啲係太離地嘅，又或者可以講個故事可能太直線啦嚇。咁呢個可惜嘅地方嚟嘅。如果對比 Wanted，你會明我講乜嘢？冇辦法係唔公平㗎啦。咁但係因為你豬肉在前啊嘛 ，Wanted 又係殺手故事，亦都有搞笑嘅地方，同埋有好多峰迴路轉位。咁原來咧不嬲好似追殺男主角即係嗰時嘅 Professor X 嗰時未出名㗎嘛。咁啊追殺男主角嘅裏邊，原來嗰個係佢老豆嚟嘅。個男主角唔知啦。咁可能當佢係奸嘅，點知嗰個係老豆想暗中保護佢，同埋將個真相話俾佢知。當個仔知道真相咧，其實所謂保護男主角嗰個組織先至係奸嘅，即係呢個慈祥嘅組織老大，點知原來先至係最惡嘅大魔頭。咁呢個反轉位又合理啦，同埋有啲新穎嘅招式，譬如話時間減慢，因為你個心跳加速嘅時候咧，睇嘅一切都減慢咗。同埋可以將啲子彈轉彎所以其實 Wanted 咧喺動作啊、故事各方面嘅平衡係好唔錯㗎。除咗嗰時嘅男主角唔係好識佢之外，因為嗰時嘅 James McAvoy 咧，佢又未做 Professor X 啦，又未做 Split 系列啦，咁我應該係第一套戲認識佢嘅。咁呢個係唯一有少少可惜嘅地方，好似係承托唔到套戲，但係其實係 OK 嘅。咁依家相比之下更加 OK 啦。如果將 Wanted 咧，我視為可以係去到9分、8至9都冇問題咧。咁嘅對比之下咧，依家呢一套只可以5至6分之內啫。講多少少就係最主要嗰個劇本或者故事去到中段嘅時候咧，可以話起承轉合。頭先我講咗起係好唔錯嘅，開得好唔錯嘅。但係嗰個嘅承同埋轉咧，有時太直線太直線或者可以預測得到咁呢個係出事嘅地方嚟嘅。即係如果話金同嗰啲人都覺得故事直線，但起碼可以都多少都感動到我或者共鳴位咧。但係而家呢一套咧，我睇嚟睇去就係覺得我最中意就係日本妹啦，同埋中意啲日本嘢食咯。咁佢個殺手嘅世界嘅故事啊，無感嘅時候係有啲可惜嘅喎。有啲人可能話係你自己偏離咗主題啫，你睇住個日本妹就掛住日本妹，但係即係喺個覺得可取嘅角度就係個日本妹咯，捉食人咯，嘢食咯，咁啊爭啲啦。點解會咁呢？頭先我唔係話讚打嘅咩？譬如話個女主角呢，佢嗰個能力值啊、攻擊力啊，瞬間提升。你個射擊能力呢，你一世都冇拿過槍，你突然間你短期訓練就可以咁勁？即係你唔好忘記佢冇殺過人噶嘛，又冇攞過槍噶嘛。你短期之內真係咁神嘅時候，真係好奇怪嘅喎。即係唔通佢真係 born killer 另一方面，頭先我話你打嗰個雙膊手係好睇，但係我期望再爽啲呢，你就唔知係拍斷佢兩條骨咯。因為逐忽咁拍斷，又逐隻手指拍斷咁啊，差唔多咁啊夠爽啦。但係又唔係嘅時候咧，你去得唔夠盡。即係你啲電影咧，你應該要玩味，玩得出啲盡啲，咁先夠爽。咁你而家我覺得就住咧，就唔夠過癮啦。佢有嘅，都有拍斷人哋嘅，但係唔夠。咁你鎖技梗係要拍斷㗎啦，最主要嘅鎖技就係拍斷扭斷人哋韌帶啊，諸如此類，咁唔夠咯。咁啊爽度就扣分㗎啦，所以真實嘅感覺就係咧，中段嘅時候係越睇越悶，呢個就死啦。理論上咧，你個故事鋪陳落去，你應該將個高潮一路推上去，但係依家就一路跌落去。咁我未至於瞌眼瞓嘅，但係在場有啲人都玩手機，咁啊好可惜啦。當中有個日本小童星咧，佢戲裏面係叫做少男仔啦。
或者個女星就嗌佢做咧 boss 咁樣嘅。咁其實佢有個位係幾入戲嘅嚇，喊晒口嘅嚇，即係真情流露啦。但係就零感動我，因為佢角色之間嗰個關係建立咧，我覺得係建立唔到。舉個例，你譬如一齊去燒嘢食咁樣計啦嘢啦，一齊鐵板燒，你真係可以建立到個感情。咁我覺得呢度有啲誇張喎，即係你彼此嘅關係建立得唔夠深嘅時候呢，咁佢哋嗰個別離也好，佢哋嗰個張力也好，都係唔夠大嘅喎。坦白講，我都唔知個僆仔個身份係乜嘢，係啊，嗰個定位唔係好清楚，我唔知係咪剪接裏邊呢有啲嘢 cut 走咗，所以我其實唔係好明呢個僆仔佢點解會喺度。佢有解釋到一啲嘅，但係我唔係好 get 到，我都費事再 fact check 啦。總之個關係呢就唔可以打動我。咁我就覺得好可惜嘅，就算你係喊晒口都好啊，但係我無感喎，你當我冷血啦。仲有另一個問題呢，嗰首主題曲啊，我不嬲都話你要揀啲金曲揀老歌，佢今次就係揀老歌揀金曲嚇。咁揀下中山美穗嘅《俾世界任何人》啊嗰首歌呢，咁情書裏邊我有講解過啦。咁香港都有3個唔同嘅廣東話版本嘅，許志安嘅《唯獨你是不可取替》啦。有黎明詩嘅《敢恨敢愛》，亦都有鄭秀文嘅《衝動點唱》。但係呢個問題就係、中山美穗嗰個嘅故事太出啦，即係本身首歌你可以激情嘅演繹嚇，又可以心情慢歌嘅演繹。咁因為中山美穗本身佢個出身就係一個破碎家庭、單親家庭，佢就係一個凄涼嘅成長背景嚟嘅。就算個星途係好順利都好啊，情路充滿崎嶇。咁你到咗佢嗰個晚年嘅時候呢，咁又係好落魄噶嘛嚇，佢個仔又唔認佢等等噶嘛。所以其實一個有血有肉嘅人，當你有一首金曲嘅時候呢，我就諗起，咦，故事主人翁有冇咁慘先？起碼我對比嗰個日本妹個女主角。如果你個身世真係咁慘嘅時候，就 echo 到呢首歌啫。但係又唔係嘅時候呢，哎呀咁啊相形見絀啦！你有對比有傷害，因為中山美穗嘅人生大起大跌呢，有時聽翻首金曲嘅時候，有百般滋味在心頭，我哋就會諗翻起中山美穗啊嘛。嗰個不其然就對比女主角，但係如果女主角佢個心路歷程，佢故事裏邊都冇中山美穗咁凄涼嘅時候呢，我覺得就相形見絀咗嘅，係好可惜㗎。坦白講，如果個女主角亦都係冚包散嘅時候，佢屋企人都係遭逢厄運呢，咁就同男主角嗰個故事就喺度 match 翻啦，就明白點解佢哋會惺惺相惜啦。但係你今次就係、個女主角個背景又唔係好似男主角咁慘啊嘛，咁所以有好多嘢好違和。頭先我話個故事太直線或者離地就係、嚇你食霸王餐係得嘅咩？我唔講咁清楚，你自己入去睇。所以我就覺得唔係太合理。跟住個故事一路發展，其實都係唔合理。我話你當卡通片睇 OK，唔係當動畫添啊，動畫係成人向寫實噶嘛。咁你當卡通片係 OK 啦。咁所以係中段嗰度真係出事嘅，我自己覺得喺故事上嚟講好可惜啊。所以首金曲就令我諗起中山美穗同埋幾咁凄涼咯。咁但係我一對比，我唔覺得女主角好凄涼啫，咁咪爭啲喎。係你係有死咗人，但係你故事啲來來去去復仇嗰啲都係咁噶啦。咁我覺得唔夠出眾喎。我又中意呢，即係昆頓塔倫天奴嗰啲。你話要復仇，個戲名係 Vendetta，就係話要復仇啊嘛，世仇啊嘛。咁我自己又覺得男主角開頭係開得好係好嘅，你可以自己睇下。但係呢，就冇善用到呢條線咯。如果女主角都同男仔一樣嘅時候呢，哎呀，咁佢就即係天涯同是淪落人啊！咁萍水相逢咧，互相扶持咁啊，爭好遠。咁但係而家呢個位又唔出，好可惜。但係無論點都好啦，即係始終第一講 MM2，你可以火拍到 Universal Studio 又火拍到一啲日本電影發行商，咁又有國際巨星啊，足中直人，我中意佢嘅其實。咁所以如果你從支持電影工業呢，或者支持 Jeffrey 啦，我都見到有啲後生女呢支持 Jeffrey 去睇嘅時候呢，其實你入場去睇都不為過，係 OK 嘅，係 OK 嘅。可能因為可能我係好中意 Wanted 啦，可能殺手故事嚟講，無論睇戲同埋打機都太多豬肉在前嘅時候呢，點樣新晉導演呢一套呢都係會比下去，就咁解啦。如果你喜歡以上嘅分享呢，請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